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嘅係紅米 K30 Pro 嘅維修過程。咁呢部就絕對係一部好機，但係用下就跌爆咗個背板玻璃啦。跟住亦都係電池老化同埋充唔到電。上網買咗啲排線、杯蓋同埋呢個電池嘅。仲有呢個熱風槍，係啊，巨資買嘅呢個，第一次用都幾方便。咁就開機嘅測試。咁首先前面有個開關掣嘅，咁上面就呢個風量調節啦，隔離就係呢個溫度調節嘅。咁如果你正常唔使咁大風，你撳去揀212或者23都得㗎啦。其實我之前試過用風筒吹嘅，但係吹咗好耐都係唔得。咁我都係第一次用，咁試一試。冇錯，攞一攞開嘅時候就會自動着啦。咁擺埋近少少嘅位呢，佢就會自己停嘅。算係非常方便。咁首先睇睇我哋買嗰個背板啱唔啱 size 啊？咁冚上去大細都 OK 嘅。首先拆出呢個卡套，跟住就用熱風槍慢慢周圍大約1分鐘到啦。咁有啲辣手，咁你就可以用啲卡片攝出嚟嘅。咁如果玻璃碎咗，你就小心啲啦，唔係真係流血收場嘅。咁邊位比較容易，但係要留意鏡頭位就比較實嘅。咁成部機主要就分成呢個主板啦、電池同埋尾板。其實撳一撳呢個尾板嗰個接位係可以充電嘅，但係一陣又唔得。首先拆呢個尾板啦，咁佢就有7粒螺絲嘅。再嚟就要拆呢個主板蓋。主板蓋留意嗰個升降自拍鏡頭嘅。第一次見到咁多螺絲嘅啫，以前真係好少咁嘅。藕斷絲連嘅，咁我就有佢，咁就先拆咗個電池兩邊嘅位，或者揾啲嘢輕輕攝一攝佢出嚟啦。再放入新嘅電池，同埋接好呢個排線啦。咁睇睇係咪充電正常，電線膠布固定電池同埋呢個排線。咁喺未裝個蓋之前，可以試試充電，同埋用呢個硬件檢測碼試試啦。有啲慢嘅。首先我哋封蓋之前就固定個鏡頭，同埋放上嗰個背蓋，睇睇個位啱唔啱啦。因為就冇買背膠，咁就貼咗少少膠布啊嘛，等佢封印均勻啲嘅。最後就用呢個膠紙同埋橡膠圈固實啦，固定佢啦，等佢個零2個鐘就 OK 㗎啦。當然順便試試電量測試下啦。亦都有更新嘅。原來有 4K 60格同埋 8K， 真係 OK。蓋棺定論前嘅最後時光就係咁嘅樣嚟㗎啦。建議你喺呢個黐埋個蓋之前就測試妥當啦。我都好奇怪點解快充得12W呢？原來可能個電量已經成7-8成，佢就充唔到。我再用多6成幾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去到20度嘅。再打多陣機呢，去到50呢，就真係可以去到27W嘅快充啦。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